有一個大概14歲到啦。啊，真係睇唔出你都幾多嘢講。叻咗，我有反應。喂，成哥唔該。係。有冇？我做護士㗎。我哋食緊嘢啊！得閒有位啊，做咩啫你？我啲粉甩甩地咁。關你咩事啊？我冇㗎啦，你好冇禮貌啊！飄哥點啊？聽晚幾點？10隻嘅冇問題。12隻唔係10隻，12隻。啊，好，放心，包有我問題。你寫得佢先啦，包冇問題。你寫啦。我話咁就咁，你寫啦，你寫啦。我而家即刻寫低佢。我話咁就咁。好啊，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返嚟。記住啊！唔該，我好有錢嘅，我想揸車買架車俾我。啊，你條友啊，扮晒蟹啊嗱！縮低，死啦喂！啊，呢啲咪閃乜鬼你唔中嗰兩個錘打到佢幾條拉添喎真係。